好 ，hello！我哋上集即係我同阿 Derek 咧，就之前一集講完波啦，咁啊上集講完馬啦，咁今集咧我哋講下投資喎，咁樣咧，因為揾到阿 Derek 上嚟咧，佢對投資咧都十分之有心得。咁啊近排我哋睇到咧，美股又創新高啦，港股咧雖然有啲調整，咁但係咧都係整體咧都係強勢嘅。咁啊唔知即係 Derek 睇翻近排嗰個情況有咩特別嘅心水同大家分享下咧？嗱，首先我講下我同你投資嘅認識啦。咁其實我哋頭先off mic 都講話，咦，其實 offline 我哋識咗20年多，22年。我記得咧嗰陣時我澳洲翻嚟第一份工咧，就係同阿 Jason 做同事。咁阿 Jason 嗰陣時做前線嘅，我就做分析員去 support 佢嘅。咁其實基本上我點解同阿 Jason 比較熟咧？就係嗱，好坦白講。我翻嚟嗰個年代咧，大家啲 sales 都係扯爆㗎啦，即係我哋啲好同事就係，唔好理，你同我揀3隻爆嘅基金我要佢 top up 嘅。但係 Jason 係好坦白講，係少數真係對投資有熱誠，佢係一個 educational 嘅角度去介紹投資。當然生意係要做，唔係應該係認真嘅，即係我唔係特登因為上你個台而吹噓你，咁但係。呢個係認真嘅，即係我覺得其實投資除咗係心得之外咧，教育咧去 educate 咧你嘅客戶啦，或者投資者其實都係一個緊要嘅一環嚟嘅。當然回報梗係最緊要啦，但係風管啊，即係風險管理啊，所有嘢咁阿 Jason 你就唔係持牌人士，咁但係我係啦，咁所以我就要講嘢小心啲啦。咁但係真嘅。我20年前識阿 Jason 咧，就算我去嗰陣時，其實你都冇乜需要我嘅 advice 嘅，因為你有自己嘅一套，咁可能我就可能俾啲市場嘅 update 佢，即係譬如嗰陣時我成日叫人買金啦，估唔到20幾年後先食糊啦，都唔係嘅，都升都啊，升過下又落咗，跟住又係啦。但係你同嗰陣時我啲同僚就個個都叫買商品啦，即係油啊。農作物嗰啲係啊，咁但係我就同阿 Jason 合作，咁所以我都好想同阿 Jason 一齊喺個台嗰度分享下投資心得啦。咁答翻你個問題，你頭先問我點睇個市啦，其實我長期都覺得美國咧係一個好大嘅泡沫嚟嘅，因為佢已經升到咧所謂叫做脫晒軌，完全係嗱，我以前係一個好 fundamental 嘅 analyst 嚟嘅，好坦白講，我會着重經濟數據啊，本身公司嘅盈利啊等等，但係美國已經去到離晒譜啦，即係而家去到點咧就係話經濟差升啊，點解啊？因為經濟差咧減息幅度大啊，即係總有藉口嘅。即係我就唔係好 buy 呢套，即係我尤其是讀書都係讀一啲傳統嘅經濟理論咧，我個人就 old school 啲嘅，亦都我好相信呢個世界咧，所有嘢咧都會翻去 equilibrium 就係一個真正嘅實際價值。而家美國咧，好多人出嚟講話係 bubble 啦，我覺得係超買咗5至10%，即係簡單啲嚟講咧，有翻5至10%咧嘅調整下調咧，先係為之叫做正常。咁再加上有個癲佬做我哋親愛嘅侵啦，咁佢黐線噶嘛，佢瞓醒又諗啲唔知乜嘢咁就唯恐天下不亂啦叫做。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如果真係有啲聽眾或者我哋嘅聽我哋嘅節目嘅網友啦，如果佢真係有用譬如強積金買啲美股啊，我見阿 Jason 你嗰個強積金組合都叫人買美股喎可能就不過就冇乜所謂嘅，因為你嗰啲就 dollar cost averaging 嘅，咁但係可能如果你買美國股票嘅，即係譬如講緊嗰啲升到癲嗰啲Nvidia 啊，Tesla 啊。甚至乎 Microsoft 嗰啲咧，可能真係要小心啲啦。咁香港嚟講咧，嗱，其實你睇翻連跌咗唔知10日定9日，咁跟住而家呢幾日咧，好似今日都升。咁咧，我就覺得香港嘅市咧，第一都會追翻少少落後，因為美國呢個升浪咧，其實香港基本上係冇跟嘅。咁佢而家僥倖就係差唔多升翻上27,000啦，其實我覺得27,000都仲係一個合理嘅水平，就未至於有任何超賣嘅情況。我唔知你同唔同意啦，咁但係我覺得其實而家咧
反而咧就炒股不炒市，係就揀一啲穩陣啲嘅板塊。咁我諗而家最 hot 都係呢幾樣嘢啦 ，AI 同埋 ESG 啦，即係呢個係我諗都唔使點樣 debate。環保啊、電啊嗰啲嘢。ESG 就環保啊、電啊、節能啊，咁 AI 就係科技啊、人工智能啦。咁我會睇好呢個板塊嘅，因為好坦白講，啲 conventional 嘅 industry，譬如你睇到啲地產股，你即係好簡單啫嘛。我哋買股票，我哋細個學投資股票就係你落街睇下有啲咩 hot， 有啲乜嘢 what's hot and what's not。你而家睇到街咁多吉鋪，咁地產股雖然啲新樓都仲係好好賣，咁但係究竟地產股嗰個前景係點咧？我有啲質疑。或者佢唔係差，但係一定唔會有我頭先講嗰啲所謂 hot sector 咁好，個 beta 一定唔會高。譬如你講緊傳統嘅銀行股、保險股，其實講真，你嗰個經營環境好差，經營環境唔係差，係好 competitive。變相你個所謂個，因為我做以前做基金公司啦，其實我都真係好知道個寒暑表就係每年批幾多 marketing budget 咧。做 marketing 咧，因為我哋一間好大嘅分 house，都係得好少 marketing budget 咧，我哋就知道，個市一定係唔係咁睇好嘅。咁所以咧，我都係建議揀股就不揀市。咁你問我熱炒啲咩 sector 咧，我就反而睇好咧，就係自駕，即係智能駕駛嘅。智能駕駛。咁其實有一大紮智能駕駛嘅股票咧，我唔知 Jason 你有冇留意咧，就上年上市嘅。咁當中咧我揀股咧，通常我都會揀龍頭嘅。龍頭嘅意思就係 A market cap， 即係嗰個市場嘅 market cap 中文係咩？市場嘅市佔率、市值唔係市值最高嘅，生意額最大嘅龍頭。即係譬如你講緊電車嚟講嘅，咪買 Tesla， 美國嘅 Tesla， 香港咪比亞迪咯，係啦。咁我會揀龍頭嘅，因為有時炒起咧就龍頭行先，同埋你睇翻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個智能駕駛股咧？其實有好多隻一齊上嗰啲唔好講全名啦，咩芝麻啊咩嗰啲咧，其實智能嗰啲係啦，其實係跌破上市價，係啦。咁所以咧，我點解會推介呢一隻咧？就係地平線啦就唔使講 number 啦，係啦。咁大家都知個 number 係咩㗎啦。咁咧除咗 fundamental 咧，我睇好自駕呢樣嗱。其實呢個咧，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咧？之前有單新聞咧，就係啲自駕出咗事嘅，即係嗰啲無人駕駛車又唔知撞到咩人，又着火又點，就令到咧個自駕個 sector 咧有少少衝擊。咁但係咧，其實而家嗰個消息已經淡化咗啦。咁當然啦，佢哋就會話問題已經解決啦。朝住一個好正面嘅方向，因為佢哋成日都覺得AI 智能駕駛咧係個趨勢嚟㗎啦。咁所以咧佢而家呢隻地平線啦，其實佢除咗做機械人啦，佢除咗做智能駕駛之外咧，佢仲提供啲智能駕駛嘅 software。所以佢點解做到個龍頭咧？就係咁嗱。我頭先講過啦，我以前係 fundamental， 但係咧，因為我喺基金公司做過咧，我有試過喺基金公司做咧，係一啲叫 quantitative 嘅 trading。即係簡單啲嚟講，動能式、技術式、技術分析。係啦，即係純粹係睇平均線啊、momentum 啊嗰啲都通道啊，冇錯啦。我就知道其實今時今日咧，淨係做基本分析係唔夠。因為太多呢啲咁嘅 software 咧，去令到個市波動。點解嗰啲而家啲我哋嘅所謂嘅財演就係話過到嗰啲咩位咧，就突破咩位，又咩支持位。其實佢哋唔係齋噏嘅，佢哋睇嗰啲50天平均線啊、100天平均線咧，係真係有數據去 support。而好多呢啲咁嘅 trading 嘅 software 咧，就係 based on 呢啲 criteria 咧，去作出一啲買同賣嘅recommendation 嘅。所以咧。今時今日咧，尤其是喺個 AI 科技嘅年代咧，技術分析咧反而咧即係幫到手，仲可能佔重少少，係啦。咁嗱呢隻股票咧，其實佢上市嘅時候上年係3蚊啦，咁一炒到10幾蚊啦，咁跟住而家就回翻到8蚊。其實你睇翻咧，
佢個50天平均線大約係9蚊度啦。咁所以我睇緊佢嚟緊第一個要衝破嘅就係9蚊呢個位啦。咁之後咧，我覺得佢可以上望10蚊嘅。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咁當然啦唔係話叫大家孤注一擲去買落去。咁但係喺選股嘅情況下咧，如果大家對呢個智能駕駛嘅板塊係有興趣咧，不妨可以留意下呢一隻股票咯嚇。咁至於個市況，我頭先都講啦，我就覺得係炒股唔炒市嘅。你話而家出嚟講啦，又話阿巴巴會去到200蚊、220蚊、300蚊。坦白講，我又睇唔到嗰個爆發力嚇。咁當然市場都仲會有好多炒作嘅。OK。咁但係我就唔會話睇到佢會有好似譬如 Tesla 咁。另一隻就大家可能睇下小米咯嚇。小米就大家就話出咗新車喎。係啦，又話下一隻蘋果啊嘛嚇，即係大家如果純上呢個價值型投資嘅愛股，咁坦白講，我就唔係覺得呢個世界好多價值型嘅股票嘅，尤其是今時今日。咁但係呢隻就唔錯啦，即係睇到雷軍係啦，即係我頭先我之前嗰集波都講啦，我好中意啲領導咧有團火嘅。雷軍就每出嚟做 presentation 嘅，你會睇到佢眼嗰團火。正如頭先我呢隻機械人咧，其實我有幸咧 roadshow 我係有睇過，我係見過啲領導咧出嚟路演呢隻股票，我又睇到佢哋個眼神咧係充滿着希冀同盼望嘅，係啦。咁所以呢個題外話啦，呢個少少心理嘢。咁但係無論喺技術分析同埋喺一個fundamental 啦，即係基本分析咧，我都覺得呢個機械人呢隻股票咧係可以值得參考嘅。咁至於你話去到講到啲虛擬嘅資產嘅，或者我哋下一集先講啦。咁但係你問我虛擬資產係咪會話升到100萬美金一粒 Bitcoin， 我唔可以肯定話冇可能，因為始終佢咁樣由幾蚊升到上10萬，都唔係講緊好多年。其實你用 fundamental 嚟解釋冇得解釋。咁所以呢個有另一個範疇啦。咁但係我諗放我哋普通嘅投資者啦，我都係即係睇翻一啲我哋有經常有機會接觸到嘅啦，即係股票咁房地產暫時就真係唔好掂住啦，因為好多投資者其實都有啲蟹貨啦咁同埋真係個市你會睇到無論係商住都麻麻地啦。咁係咯，投資就譬如阿 Jason 你比較崇尚嘅 ETF 啦，即係比較穩陣啲、分散啲嘅。咁就即係以小心為主咯。即係因為都有機會風高浪急，同埋個地緣政治，即係阿 Trump， 即係你會睇到佢講一句話100% 關稅，哇嘭一聲跌，跟住又喺個 Twitter 度講一句都有得傾嘅，即係見下習主席唔係幾開心係嘛？其實好坦白講啊，其實佢自己你都睇到啲news 啦，即係懷疑佢喺幕後圖利，即係唱低佢，跟住係啦，跟住沽空，即係其實我好大膽咁講，阿 Trump 今次就最後一屆做，佢係一個生意人，佢而家做嗰啲咩和平使者嗰啲全部都係 show 嚟嘅，佢而家就係喺最短嘅時間揾最多嘅錢，就係咁簡單，所以冇得話，喂佢咁亂講嘢，你點估到佢幾時做嘢啫？咁既然咁風高浪急嘅時候，不如就睇位咯。佢唱淡嘅時候，你咪入啲咯。佢淡化咗佢嗰啲激烈嘅關稅啊，嗰啲流言啊，你咪趁高位咪沽啲咯。咁所以我諗你問我啦，我對而家嘅投資環境都比較審慎、大樂觀咁咯。即係都覺得係應該係，即係特別係港股都係有餘未盡嘅，係咪咁？我覺得有機會有機會掂3萬嘅，因為好似高位係3萬2啊，係咪？3萬2、3萬3到。3萬2、3萬3啦，咁我覺得其實
雖然而家個經濟個基調麻麻地，但係我哋有國家隊啦嚇，大家一睇到北水嗰個威力啦，咁同埋就係本身而家香港政府當然有時有好多批評啦，但係起碼佢哋着重民生經濟咧，佢會有好多政策出台咧，係去撐香港嘅經濟。咁所以我會覺得唔會話爆升咯，但係而家個位我覺得仲會有升值嘅空間。不過老土啲講句，我都係覺得炒股唔炒市咯。係，都係嘅，即係就算好似美國升得咁犀利，其實都係集中喺某幾個板塊，即係可能有啲。其實你會睇到㗎，嗰個 S&P 500咧係長期 outperform 個 Dow Jones 嘅。咁即係簡單啲嚟講，學你話齋咯，就係 S&P 500嗰啲所謂嘅集中叫做喺大家嘅眼球係啦，七雄或者甚至乎係啲比較知名啲嘅股票炒起，反而一啲傳統嘅咧就冇咁被重視咯。咁但係我 agree with 好多對沖基金經理咧，就美國個市係真係泡沫啦，其實已經係都幾嚴重超買㗎啦，係。好，咁就好多謝阿 David 嘅分享啦。咁地平線呢個機械人係啦，咁我哋可以定期再 update 下 review 下嘅，再有啲新嘅好嘅嘢咧，都會同大家網友一齊分享。咁我哋今日節目嚟到呢度，請大家 subscribe、share、comment、like，thank you。